係再難不起你冇戰爭。一齊講好嘛？世界和平，永遠冇戰爭。阿姨啊，啲韭菜係咪你自己種㗎？係啊，自己種㗎。亂啊！好亂啊！咁你要賣幾錢斤喺度啊？你話2蚊咯。 1蚊得唔得啊？唔得㗎，1蚊。 1蚊半。1半啊，冇變㗎。咁啊過6啦。 2蚊啊，靚女。咁啊過8過7啦。 2蚊斤唔係我貴你㗎。咁啊過8啦，好意頭啦，10發啦。係啊。清晒佢，唔好理佢。肥家姐係強買強賣啊！呢啲幾錢斤？呢啲5蚊斤嘅。哇！呢啲好似啲肉麻麻地喎，5蚊斤唔使喎，你自己種㗎？係啊，自己種一啲自己種出嚟㗎。阿姨，嗱，我教你做生意啊！做生意咧，呢條就擺喺正中。我一睇到呢條，你睇下又甩仔，係咪冇人要先？有乜多咧？冇咁好睇。咁你咁樣賣嘢咪賣唔得多咯，阿姨。你一定咧要揀條靚啲嘅。嗱，你靚啊啦！係啦，你揀條靚啲擺上邊先好做生意噶嘛，阿姨。肥家姐就唔係好叻嘅啫，不過咧做生意就做咗好耐噶啦。OK。清晒，咁呢幾隻瓜冇可能你喺度再坐噶，啱唔啱啊？呢個咧就大人嚟嘅，呢個咧就細路仔。今日就612同志噶，帶埋個仔出嚟賣埋個仔，唔好咁啊！第日等個仔大個啲先，獨立到自己去生活噶，先放佢出街。你咁樣賣唔好啊！咁啊，今日算啦，612同志連你兩個仔都要賣，清晒佢。阿姨你係咪想要啊？嚟。俾袋瓜你食，俾袋蕉你食咧，唔怕唔使錢啦，唔使錢啦，都有你都有，廣州親戚又食又叻咧，嗱呢度啊，做咩咁好啊？我都係呢度因呢嘅咧，好，靚嘅，我要咁多分開。嗱呢個阿姨啊，呢個阿姨佢話要我身體健康，咁啊緊嘅啦。仲有一句説話咧，我哋全中國人民都可以中意聽嘅，世界和平，再難不起你冇戰爭。一齊講好嘛？世界和平，永遠冇戰爭。OK， 1張3條啊。OK， 計數。24斤啊，24斤得係咧，3條，肥家姐永遠都有嘅。哇！2隻，等陣，等一陣，有5嚿分啊頂，係啦，我哋好自覺㗎嘛，係啊，幾錢總共？70分5毫啊，嚟，好，真係大家講話，真要翻嚟，中意啊，同佢揸多啲啊！係啊，啲侄仔第日嗌我翻嚟啊 ，OK，關注肥家姐，樂業洗單車。